大家好，欢迎嚟到 2K 嘅视频啦。咁我哋今日嘅呢个主题咧，相信老观众就已经系有啲熟悉噶啦。冇错啦，我就会将会重启呢一个重回巅峰系列啦。但今次嘅话，同上次会有啲唔一样嘅吓。即系今次嘅话咧，我哋只会睇呢一个季后赛比赛啦。咁你话我哋会睇几多个赛季咧？暂时系未知嘅，因为我哋嘅呢个系列咧会设置为呢个暂定性嘅节目啊。但我又唔会话要求大家话点几多个赞啊，又更新嗰啲吓。即系有一定嘅观看量嘅话咧，我就自然会更新嘅。如果冇嘅话咧，就终止。咁啊，就系咁样噶啦。好啦，咁啊，睇过 2K19 重回巅峰哥系列嘅朋友仔咧，应该都知道规则噶啦。咁我呢度嘅话，再同啲新观众解释一下啦。咁啊，现役球员入边咧，凡系 All Time 历史最佳球队入边咧，有佢个名嘅球员咧，都可以得到呢一个互换嘅资格啦。记住系 All Time 历史最佳球队入边吓。唔系经典球队啊，即系譬如话咩1112力博呢啲啦，呢啲球员咧系唔会计入去嘅。其实规矩嘅话咧系比较简单嘅啫吓。咁啊，我哋可以睇睇呢一个阵容啦吓。咁啊，睇之前嘅话咧，我先讲五个字啦，湖人总冠军。好啦，76人呢一边吓，咁啊，唯一得到咗呢一个提升嘅何福特嘅啫。然之后咧，公鹿呢一边嘅话咧就系卢比士啊，佢呢个系篮网时期嘅卢比士嚟嘅。咁然之后公牛啊就比较差啦，骑士嘅话就系 K 粒同祖蒙特嘅，跟住嘅话咧，波赛嘅话咧，金巴沃加升咗少少嘅，然之后呢一个希活都系升咗少少啦吓，都系 OK 嘅吓。快艇嘅话咧，面摊佬啊升咗少少啦，本来佐治升咗少少啦，留意到啊，我哋嘅 FMVP Joe Kim Noah 系喺度嘅 ，Louis 亦都系升咗少少嘅，灰熊呢边系冇嘅吓，咁啊老鹰呢一边嘅话咧冇错啦。突然之间啊，从一个即将退休嘅老将咧，变到一得24岁嘅小鲜肉吓，马上就要带队啦，就系我哋嘅 VC 云斯卡特啦，仲有谢夫迪格啦吓，85嘅能力值嘅。好啦，然之后买卖热火呢一边啦，呢一个手法亦都系不容小视嘅。JB 啊、伊高达拿、迪拉基茨啊、夏士林都系得到咗提升嘅。咁然之后跳过啦。啊，爵士呢一边嘅话就。康里得到提升啦，其他差唔多。西人帝王就冇乜仔嘅，系啦，力博跳过。湖人啦，我头先已经讲过嗰五个字啦，因为大家已经睇到呢一个咁样嘅阵容啦吓，呢个手法亦都系啱啱好吸到正一正嘅，我唔解释噶啦吓。好啦，魔术帽啦，跟住系牛仔呢一边，牛仔呢一边嘅话，都冇嘅。篮网嘅话就系 KD 艾荣同埋呢个 Jordan 得到咗提升，跟住金块系冇嘅，金块有一个啊米萨普啊，系有一个米萨普嘅，但系就唔系好大改变嘅啫。流马嘅话都系比较差啦，就得呢个奥拉迪普得到咗提升啦。同我呢一边嘅话就系呢个 Jew Holiday 啦吓，呢场波都系争啲啦吓。活塞嘅话就呢一个双状元都系得到咗提升啦，但系呢队波嘅其他球员都系争啲。咁啊，呢个速龙嘅话就有呢个细格苏啦、卡尔劳维啦、伊巴卡都系得到提升嘅。火箭呢一边嘅话咧 ，Westbrook 啦、Eric Gordon 啦、Tyson Chandler 啦都系得到咗呢一个提升嘅。然之后系马刺呢一边啦，赞哥同阿德烈治啦，同埋 Rudy Gay 啊都系得到提升嘅。太阳就唔好啦，有太阳系有呢个 Ricky Rubio 嘅，佢系换翻呢个木狼时期嘅。然之后 OKC 呢一边啦，基斯保罗就换翻呢一个。黄蜂时期啊，注意是新奥尔良黄蜂时期啊。之前有一期嘅话咧，我就发现有啲朋友仔咧就捞乱咗呢个黄蜂同埋唐我之间嘅关系啦。其实大家 check 翻资料系好易理解嘅啫。木狼呢边嘅话就 Russell 升咗少少。托邦呢边呢个阵容冇错啦 ，Carmelo Anthony 从一个即将唔好讲退休啦，从一个老将入变咗一个当打之年嘅球员啦。咁仲有呢一个 CJ 都系升咗。金州方面咧，就呢三条友升咗，包括 Wiggins 都系升咗。但系呢个阵容已经系显得系有啲不足噶啦。再系巫师呢一边咧 ，John Wall 系升咗嘅，其他嘅话唔好偏化嘅。今年嘅话咧，我就决定玩得更加狼啦。点样玩呢？再睇埋自由球员，我都 set 埋，冇错啦。我哋呢个名单就系咁癫啊！自由球员呢度仲有93抛嘅 Saw， 90嘅 Boogie， 88嘅 Randle， 87嘅呢个 Luau Deng。86嘅夏里士，哇，仲有一大班明星啊，仲有 J 啊，点可以少得呢个 J 啊咧？
所以话我哋呢一期呢一个名单绝对系星光熠熠噶啦，唔知道要唔要补粮啦吓？呢、這个名单系足够强啦。头先我已经讲过啦，湖人总冠军啊！重要嘅事情我讲三次啊，因为佢哋嘅呢个阵容嘅话系真系无敌嘅。其余嘅话，我觉得呢一队拓荒亦都系 OK 嘅吓，呢、這个咁样嘅手法都系一啲问题都冇啦。大家嘅心头号会系边一队呢？嗱，我就直接讲啦，湖人嘅嗰个咁样嘅阵容咧，系攞到70胜嘅，而拓荒呢个阵容咧，我估佢哋系攞到55胜以上嘅吓。大家讲出你哋嘅心头号未 ？OK 嘅话，我哋马上就要开始呢个季后赛征程咯。停一停先啊！喺呢一边，我先 show 嘅自由球员市场呢度发生咗乜嘢啦？拓荒签低咗 Paul Gasol， 联手白边。联手老基字吓，啱啊！今晚签低 Boogie 啦，黄蜂签咗 Randall 啦，金州勇士嘅球迷恭喜你哋啦！80几嘅唔记得咗啦，好似86定系87嘅 Luau Dan 加盟呢个金州勇士嘅，太阳签咗 Devin Harris 啦，木狼签咗呢个卡达朗啦，马刺签咗呢个高华啦 ，OKC 签咗呢个艾云斯啦，仲有呢个沙城帝王咧就签咗呢个史提芬逊嘅，好啦。金州勇士呢一个阵容咧，突然之间啊，又强咗起身啊！当然啊，比起我哋呢一队波特兰拓荒咧，仲系水皮咗少少啊！真系好睇啦！今次我对拓荒嘅信心又坚定咗啦。好啦，最尾赛季结束啦，立邦詹姆斯系夺得咗呢一个 MVP 啊！咁之前我同大家讲翻啦，呢一个系骑士时期嘅立邦詹姆斯啦，最佳新秀仲系莫兰特嘅。咁我哋嘅呢个史卢特咧，无论你个朝廷点样变更咧，永远啊佢都系呢个 The King of 最佳独立人嘅。而呢个 DPOY 方面咧，马上就发生咗变化啦吓。你睇翻 Draymond Green 呢个数据咧，马上又上升到呢个三双左右嘅水准啦。之前嘅话咧，其实佢同呢个奖项已经系无缘咁滞噶啦。一阵我哋见到有 Luca 啦，有 Westbrook 啦，有立邦詹姆斯啦，有呢个字母哥啦，但系。左膝半月板撕裂，基本上意味住佢呢一个 playoff 系猪猪咁齐噶啦，仲有人 bit 嘅。二阵方面，我哋见到有 Chris Paul 啦、夏登啦、PG 啦、KD 啦，同埋呢个唐生嘅。三阵有居里啦、Rondo 啦、格芬啦、Carmelo 啦，仲有呢个多位后卫嘅。几多个湖人嘅球员喺度？三个湖人嘅球员就系漏咗呢个 AD 嘅啫。我哋睇睇战绩方面啊。东区嘅话虽然公佬第一啦，但系字母哥咧就伤咗嘅。咁啊，波塞系第二啦吓。咁啊，呢个希活嘅数据就得到咗呢一个质嘅飞跃啦吓。多伦多系第三啦，睇睇呢一个 Marc Gasol 啊，场均18.8分，12.7个板嘅。纽约呢一边嘅话咧，云斯卡达带队咧，佢呢个数据都系非常之可观嘅，系唔错嘅。篮网就稍嫌差咗啲啊。跟住熱火呢個陣容第七都係差啲啊！伊戈達拿就冇得扮死啦，15.1分啊，三分方面命中率都唔算話太高嘅啫。咦？布拉基治應該係傷咗係嘛 ？JB 嘅話就長均20.1分嘅。黃蜂居然入到 playoff 啊！哦係喎，佢哋搭上咗呢一個蘭道夫。咁啊，佢嘅數據嘅話咧都算係球隊大腿級別噶啦。好啦，細區，等先，再睇睇邊啲球隊係比較失望呢。其实又冇话边队波系比较失望嘅，都算系正常啊。西区方面咧，湖人就冇去到70胜啦，比我预想中仲系争啲啦。温度系三阵嘅，咁啊佢呢一个数据系 OK 嘅，咁啊跟住 AD 咧，21.4分，9.4个板，嗰一后活就20.5分，12.5个板嘅。哇，如果你即系内线有 AD 同埋呢个魔兽镇住。好难搞，快艇系第二啦，咁啊睇睇先啊 ，Joakim Noah 得分仲系咁上下，但系板就多咗好多啦。夏利尔就俾佢逼咗去打呢个第六人嘅角色啦。咁啊留意到 Louisville 睇下先 ，Louisville 个总评都升咗嘛，18.3分嘅。阿邦啊，我就话系55胜左右，咁最尾就多咗三场啦 ，OK 嘅。Carmelo。24分，7个板，6个助攻，命中率都 OK。CJ 几多咧？19.9。大米27.6分咧，依然系咁强势啊！
抛个梭几多咧？16.8十一点五个版。好啦，跟住其他呢一啲嘅话，哇，今周第八嘅咋？其实嘅话就如果冇伤病嘅话就讲唔过去啦。有伤病嘅话仲 OK 啊，讲得过去。单字系16.1分嘅，跟住你几多咧？26.2分。好啦，唔讲咁多废话啦，开始呢一个季后赛啦吓。嗱，阵间如果有即系有球队攞到赛点嘅话咧，我会停一停嘅，然之后再睇一睇，即系个对决精唔精彩啦。如果系精彩嘅话咧，我哋就马上入去啊。下先，波兰拓荒3-0领先呢个 OKC， 呢、这个就唔算话太精彩嘅啫，因为 OKC 呢一边咧就得圣保罗带住啊。继续，下先，然之后咧，哦系。3-0嘅金州勇士呢度，我想睇一场波啦。3-1，老鹰打篮网嘅话都几好睇啊！睇睇呢一个每日检视先啊。诶，等先，好啦，咁搞咗一阵，终于系换翻呢一个湖人啦。咁我哋就可以进行呢一场嘅对决啦。哇，同时进行嘅仲有好多比赛啊。睇先，老鹰嗰边有冇咧？亚特兰大对篮网都有喎，咁我哋先打咗呢一场湖人对勇士先啦。目前嘅话就系呢两边攞到赛点嘅啫吓，睇睇啦。其他嘅话就先无语住先啊，无语住先，系无语住先。好，睇下先啊，大家嘅手法咧，基本上就冇伤病啦。咁啊，金州勇士呢一边嘅中锋好明显就系弱点啦。但系咧，潘家同苏丁家嘅位置咧，呢、这个水花兄弟仲系有啲优势嘅。可唔可以啊？阻一阻呢一队洛杉矶湖人呢？好啦，咁样一开局嘅话，湖人系打咗4-0啦，但系唔紧要啊。呢边啊，安达拿埋一个财津啦，只要唔转个360嘅话咧，仲系好稳阵嘅。然后一个三分啦，然后 AD 啊背打呢个 Draymond Green 啦，唔好唔记得呢个 Draymond Green 系升咗级嘅。然后俾到 Klay Thompson 啊，又一个 Green 咗嘅中投啊，从0-4落后到7-4领先啊 ，Klay Thompson 一手策划嘅。咁啊，安踏嘅魔力有几强呢？大家都明白㗎啦。诶，杜伟侯活，你曾经系着过呢个匹克㗎喎、啊。咦，睇嚟今日呢一场嘅话真係大战啦。好，睇睇居里啦。喂，温度同埋杜伟侯活呢个波喺防守端显得有啲唔係太过积极啊。好啦，咁啊，温度嘅话呢，唔好唔记得你脚底都係有个星星嘅 logo 㗎、啊。你今年系入咗三阵嘅、啊，大家都期待你嘅发挥啦。立邦詹姆斯过咗 Luau Deng 嘅一个钟头都有啊。好啦，咁见到呢个 Thompson 唔系 Game Six 都咁卖力啦，呢边距离都坐唔住啦，一个飘移三分，一个企定定嘅超远距离三分啊，仲系佢啊，篮底一个放篮啦，连攞咗8分嘅。反观湖人呢边进攻咧系点打点冇啦，想恰呢个 Wiggins 啊。大佬依家嚟到 play up 噶啦 ，Wiggins 都唔会收力嘅，然后又俾到居里啊，左手一条龙嘅上篮啊，捉咗一个 and one 啊，系连攞咗10分嘅吓，又回到咗嗰个连续两届 MVP 嘅水平啦吓，叫个 time out 先，好啦 ，time out 翻嚟咧，居里就冇得分啦，但系呢边 Draymond Green 咧升咗级，佢都可以射3分嘅，然之后帕斯基一个错樽啦。第一次嘅 last shot 啦，居里呢个波系有帅哥嘅嫌疑嘅吓，但系接嗰个系 Damian Lee 嘅话，咁啊大家都系一家人，就冇咩抱怨噶啦。第一节金州勇士系净胜16分嘅，非常之强势嘅开局啊。咁啊第二节一出嚟咧 ，Draymond Green 就人如其名啦，呢次真系又 Green 咗个3分啦。但系呢边湖人嘅进攻会打得比较有效率少少啦吓 ，Dion Waiters 打咗个 M1 啊。不过阿居里就喺场下啦，但系 Thompson 仲喺场上啊嘛，呢、这个空位走出嚟咧，又系捐咗个3分啊！我发现呢个 K Thompson 咧系好肯去跑动嘅，有啲似当年嘅呢个咸美顿嘅身影啦吓。好，立邦詹姆斯兜一个 pick 啦，直接就埋去一个挂篮鸭式嘅锄樽啊！好啦，咁啊头先隔扣完之后咧，立邦詹姆斯呢一边个手感好明显都系上咗嚟啦，一个3分，一个锄樽嘅。大居里呢一边咧就翻翻上嚟啦，首先就一个上篮啦，然之后同呢个 Luau Deng 打咗个 pick and roll 啦，呢一个击地传球都系相当之靓嘅。然后留意下 K Thompson 呢个波嘅走位啦，知道对位佢嘅系 Danny Green 啊，马上就通过呢个无球走动系获得咗得分嘅机会啦。其实佢同呢个 Danny Green 嘅速度咧系咁高咁大嘅啫，上一期视频佢哋两个都系入选咗我哋嘅最慢球队入边嘅。咁第二节最尾时间啊 ，Randle 一个超远距离嘅3分啦，好短啊！
虽然呢一节湖人嘅手感系回暖啦，但系分差依然系16分嘅。好啦，见到第三节出嚟咧 ，K Thompson 又通过无球走位，又获得咗个 wide open 三分嘅机会啦。然之后阿居里借一个 pick up 非常之高难度嘅两分都有嘅，睇嚟呢个分差系缩唔翻转头咯。咁但系咧，湖人作为呢个全联盟第一，系咪真系咁容易收皮呢 ？Randle 啊，首先就发起呢个反击嘅号角啦。AD 嘅一个 fade away 两分啦，又见到 Randle 效到出汁嘅呢一个 low look pass 啊，又俾到 AD 啦。立邦詹姆斯嘅补篮咪上篮唔入唔紧要，仲有杜伟豪嘅补篮啦，然之后又呃俾呢个 AD 啦，仲未完嘅立邦詹姆斯再次啊俾到咗 AD 啊，睇翻呢一次进攻啦，冇时间啦 ，Randle 话我自己嚟啊。在这一波的操作之下呢，湖人将分差追到9分啦。Damian Lee 的上篮啊，唔系 Key 干扰到嘅，俾到大伤出阵嘅 Danny Green 啦，毫不犹豫认住两个防守球员照掹啊，6分嘅分差。好啦，咁啊，伴随住呢一个帕斯基热搏大帽三分唔入啦，今节湖人队啊打得非常之顽强啦，第四节又有好戏上演啦。好啦，今日最尾一节就开始啦。首先路亚丹治一个钟头命中啦，睇翻 Randle 呢个波啊，陷入重围之中点办呢 ？Fade away 嘅两分如探囊取物啊！然后古斯马火个阿六俾呢个 AD 啦，分差追到5分啦，呢边仲系 Luau 钉啊！虽然佢攞住一份中产500万嘅合同啊，但为咗呢个总冠军嘅话咧，佢亦都系搏晒老命噶啦。睇下呢入边有冇回应啦 ，Randle 已经系攰到碌柒咁样啦，俾到古斯马调俾 AD 啦 ，AD 一个 shimmy shake， 然之后啊，两人包夹嘅情况下一样冇用啊。下半场嘅呢个 AD 就真系如梦初醒啦吓，咁啊今周叫佢 time 啊。好啦 ，time 出嚟睇到勇士呢一边呢次进攻好混乱啦 ，Danny Green 鬼手一伸啦，将个波交俾立邦詹姆斯啦，一个 step back 嘅中投都有嘅。回过头嚟，依然系 Klay Thompson 嘅无球走动啦 ，Danny Green 始终都系跟唔上佢啊，但系都唔紧要嘅，立邦詹姆斯又系夹硬上啦，非常之高难度嘅呢一个雷眼啊都有嘅，但系都唔紧要啊，回过头路阿丹治啊，顶唔开呢个立邦詹姆斯啊，非常之冷静咁俾到无球走动嘅居里又捉咗一个 and one 啊，最后嘅呢一段时间真系神仙打交啦。两支球队嘅嗰啲明星球员咧，发挥都系唔错嘅吓。咁啊，居里呢一边嘅话，加罚嘅机会都系 green 咗嘅。好啦，今日睇翻跟住落嚟湖人嘅呢一次进攻啦。Randle 同 AD 打个 pick and roll 啦，但系俾居里识穿咗啊。居里推一个快攻嘅，见到底角嘅 Luau Deng 系 wide open 咧，射完马上已经系同观众互动啦。嚟到咗第四节啦 ，Luau Deng 嘅发挥亦都系相当之出色嘅。Randle 叫佢 time 啊。好啦 ，time out 出嚟啦，直接发波俾 Danny Green， 哇！呢、這个波射得太急啦，成个 K Thompson 企喺佢面前啦，就咁啊射咗嘅。居里对位呢一个 AD 啦吓，两个 pick 吓冇走到，哎 AD 呢一个波防得都系相当之唔错嘅，俾到 Randle， 睇下呢个 Randle 咧又想同呢个 AD 打个 pick and roll 啦，唔得啊，俾翻呢一个 Danny Green 啦，喂又射咗啊 Danny Green。做乜嘢啊？好好在有杜伟豪帮佢抹屎忽啦！哇 ，Draymond Green 一个麻辣火锅啊！我都话咧呢一个 Draymond Green 咧 upgrade 咗之后咧，所有嘅事情都已经系唔一样噶啦吓。K Thompson 你尽量都系唔好运太多球啦吓。见到啊呢个 Luau Deng 走出嚟啦，佢呢一节打得唔错啦，俾翻呢个 Draymond Green 啦，23号打23号捉到 foul 啦，咪见到立邦詹姆斯好不满啦，正常嘅。最近呢两三个回合，佢连波皮都冇嗨到啊！咁啊 ，Draymond Green 又上线啦。如果系冇 upgrade 之前个版本嘅话咧，就有啲问噶啦。依家嘅话咧，真系成件事情都唔同咗啊！不过都依然系两罚一中嘅啫。但系湖人呢一边嘅话，真系要珍惜啊，紧剩嘅呢个进攻机会啦。Randle 俾到呢个 AD 啦 ，post up 打呢个 Draymond Green 都捉到爆嘅。好啦，咁啊 AD 嗰边系两罚全中啦。八分嘅分差，居里借两个 pick 啦吓，想爆埋内线，但系迎住杜伟豪嘅话，真系唔好谂太多啦你。嗱 ，Randle 呢一边就俾到 AD 啦，点样咧？要冷静少少啦，但系个波又俾到 Danny Green 手上，我就知道要濑嘢啦。做乜鬼啊 ，Danny Green 吓、啊？你今日嗰啲咁嘅投篮欲望爆晒表系咩回事啊？唔系好似你喎吓、啊，即系你完全嗱 A 阿立邦詹姆斯系完全有权利系不满嘅。佢真係冇嗨过波皮啊！最后呢两分钟嗱，收埋队添啦。
最后比分是71-63啦，金州勇士喺主场成功系避免横扫嘅。大家唔使慌张啊！如果啊，我哋之后仲会继续出嘅话咧，我哋肯定会睇埋啊，即系最尾系点样收场嘅。呢啲凡系攞到赛点嘅比赛咧，我哋都会睇落去嘅。好啦，咁睇翻数据方面啦，水巴兄弟啊，奇利断金啦吓，避免咗呢一个横扫嘅厄运啦。最尾一节啊，呢个 Luol Deng 嘅表现咧，都系相当之唔错嘅。当然啦 ，Draymond Green 呢个数据亦都系相当之唔错嘅。湖人呢边嘅话咧 ，AD 下半场打得唔错啦，立邦詹士咧稍嫌最尾时刻即系攞波嘅机会少咗啲咧，就估唔到啊！最后湖人呢一边咧，居然系爆出咗一个 Danny Green 出嚟啦，明知自己系有伤嘅情况下咧，仲喺度打英雄波啊！阿铁林其实就唔系咁样嘅，呢个真系又俾二 K 黑咗佢啦。咁啊，勇士呢一边嘅话就追翻一场啦，目前系总比分1-3落后啊。另外望到东区呢一边嘅话咧，公鹿亦都系攞赛点啦。但系呢一个 matchup 嘅话咧，其实睇头唔系好大咧，因为公鹿反而系更加强咗啦。但系黄蜂咧就冇变化嘅个阵容，所以呢场波嘅话我哋唔会睇啦。下一场波我哋要进行嘅比赛咧系呢一场啊，即系呢个老鹰啊对阵篮网啦。咁见到大家嘅阵容咧都系比较强劲噶啦。咁啊呢一场嘅话咧，我哋就留到下一集啦。如果啊即系有下一集嘅话。如果你哋中意嘅话咧，就可以多啲点赞嘅。咁我哋睇下有冇机会啦。咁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